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WFC 頻道，又係我家條。首先祝大家新年快樂先啦。踏入25年咧，嚟緊會有好多產品，我哋會慢慢逐一介紹俾大家嘅。今日咧就較為特別啲嚇，我哋今日出嚟試一試兩樣嘢。第一樣嘢就係呢支 Emeralda Air 嘅75 mLm。咁呢支咧係一支油竿嚟嘅。呢支油竿本身大約係75個 gram 嘅重量啦，7尺半嘅長度，最大 PE 咧係1毫。試一試睇下岸邊用會有咩效果啦。另外第二樣嘢最特別㗎啦，就係呢一隻啦。好，我哋睇一睇啦。呢隻係25年全新嘅 Cardia 嚟嘅。暫時直到呢一刻為止，我哋喺網頁上邊都未有公布嘅。佢嘅性能咧，亦都係未知住嘅。全部嘢都係新得非常之緊要。而家手頭上呢一隻咧，其實係一隻 prototype 嚟嘅。大概啦，我哋大概介紹一下已知嘅嘢咧，就係第一樣嘢就係佢嘅 rotor 係用咗最新嘅 air rotor。另外 roller 方面咧，就係新嘅版本令到佢更加穩定啦，出線亦都更加暢順嘅。杯嗰方面咧，就杯嚟講係比過往嗰隻薄啲嘅。佢除咗輕啲之外啦，亦都會更加響啦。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個杯邊啦。杯邊方面咧就經過修改，係用新嘅版本，較為斜啲同埋流線啲嘅。其他機身上面嘅嘢咧，暫時都未知啊嚇。等遲啲睇下有冇多啲資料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其他好似譬如話 Maxell 呢一類嘅東西啊，仲有碳纖維 Scion 嘅機身咧，都係唔少得嘅。值得一提嘅就係咧，呢隻鉸佢嘅開窿，杯邊嘅開窿係比較大啲。目的就係話希望個 Jack 聲咧響嘅時候咧會更加清脆嘅。可以試一試俾大家聽下呢個聲啦，而家。係咪好響啊？再嚟，都幾嘈啊！其實，好啦，今日咧就好難得啦，有時間可以抽空出嚟試一試呢一套新嘅工具啊！期待睇下會有啲咩好嘅效果啦仲配合埋3.0嘅搖頭蝦講漏有一樣嘢，呢隻鉸而家咧暫時已知嘅重量咧係210 gram 左右嘅。對比起過往嘅3000 Culture H 啦，同樣都係呢一隻3000 Culture H 咧，嗰一隻咧就係215 gram 嘅。呢隻應該咧如無意外輕咗5個 gram。但係都係嗰句啦，而家暫時都係一個 prototype 嚟嘅。我哋試一試啊，睇下佢係咩性能先啦。呢支竿就比常用嘅80或者83、84、85、86都稍微短啲。可能抽竿嘅幅度咧冇標準嗰啲咁高。但係因為佢比較短嘅關係啦，所以重量就輕啲啦。節奏方面亦都可以做得快啲。就咁聽聲都好響下呢隻鉸。抽落去嘅時候感覺都好，因為機身比較硬淨，即係剛性比較高啲。因為如果剛性唔夠高嘅機身咧，其實我哋裝咗上竿之後攣落去咧，係會有啲喐動。暫時呢隻都冇呢個情況，非常之好。好，繼續努力試一試先。
今日咧就試咗幾個鐘，得一兩隻今日，唔緊要啦。今日嘅目的其實都係為咗試餃嘅啫。第一樣嘢，呢隻餃本身嘅重量咧，我預期佢會好重嘅。咁因為佢標榜呢隻餃係210左右嘅。咁但係上到手之後，我發現咧，其實佢用落個感覺啦，比想像中輕嘅。我諗可能係因為咧，佢平衡性比較好啲。就算佢裝咗落75呢一類嘅短桿都好咧，都冇話明顯地墜翻去後邊啦，或者可能係個重量集中咗喺隻餃度，咁啊冇呢個問題嘅，平衡性亦都幾好嘅。咁另外力量方面就因為可能3000餃嘅關係咧，都冇庸置疑㗎啦，非常之輕鬆，咁攪起上嚟亦都好有力嘅。咁可能係主要原因其中一個啦，就係佢有大齒輪同埋有較為硬嘅機身嘅。咁大家見到其實留意下呢度手把位置，其實都偏粗嘅，所以剛性係絕對係足夠嘅。咁另外啦，配上Emerald Air 之後咧，我發現咧做出嚟必有嗰個跳躍嘅頻密次數同埋個速度咧，都係可以快啲嘅。我諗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支桿嘅桿身咧，比起過往標準嘅 size 咧係做得緊密同埋幼啲嘅，咁 fit 起上嚟嘅阻力咧亦都細啲嘅。咁總括嚟講，呢隻餃我自己都幾滿意同埋有啲喜出望外嘅，因為始終Cardia 佢係一個中階嘅最高級嘅版本嚟嘅。以而家呢一個級數同埋價錢咧，其實都拍得住好多高級嘅餃嘅。咁睇下新貨幾時嚟啦，到時我哋再通知大家。好啦，今日日落啦，我哋都差唔多要走啊，天氣都比較凍啦。下次再講啦，我哋下次再試，拜拜。